直行過當時紅綠燈，然後兩個拉向右前方走最右線，需要上坡。最右線被霸咗啦！請盡快走右邊第2、第3車道，兩個彎後喺紅綠燈向右前方走最右線，需要上坡。唔係喎，啊係咩？係啊。點解佢呢度嚇？不要上坡嘅？向右前方走最右線，需要上坡。有啊嘛嘛，跟住呢度入啊嘛。哇！係咩？150米後轉右，進入私有道路。我真係唔知道。嗱，回錢啊嘛。哦。就明點交道有車出。轉右，進入私有道路，呢度咪然後到達目的地。呢個咯，我哋去過咯。哦。轉右，進入私有道路。哦。24小時開放係先，辦理8日頭得啦，轉3蚊啦。停車左右都得，我哋 P3定 P4好咧 ？P4啊？所以4。我覺得近嗰邊好啲咯，嗰啲商廈。我真係搞緊展覽喎，而家。如果唔係，哇！你停呢度都得喎，呢個咪。有位得㗎。哦，係。有位我哋可以考慮喎，冇位就冇辦法。揾下位。係咯，喺呢度位啊！哦，係喎。有人等緊，有人等緊。有人等緊，哦，係喎。喺呢邊兜下啦。哇！佢真係矮啦咁，因為佢啲動作咁慢嘅，佢哋啲車輛。其實嗰邊有部好似出車大咁啊，定係咪8號展館、7號展館係啦。我都空啦。見到個家博會。空如也了。咦？點解有小朋友都嚟嘅？老少咸宜啊嘛，家博啊嘛，家啊嘛，呢個 family 有啲咩人咧？包含埋小朋友。買賣啊？嚇？唔係買賣啊，買賣兒童啊！你想講真係，即係有小朋友。大張咪買賣兒童咯。佢啲唔係買賣。咁係咩啊？佢係買半個兒童啫，有一半係佢噶嘛。佢買半個兒童，就係未出世嘅兒童。咦，後面見到車出喎。出後邊啦佢。我係咪狂到後穩陣啲咧？係啊。呢個未出車咯。你打燈入呢度啦。咁佢，哇！打燈。我就拍呢度位啦。佢頂死咗，唔知做乜鬼。等都差唔多。展會深圳會展中心嘅停車場露天嘅，咁就求其拍得啦。反正我哋都入去個展會裏面啦。
今日嚟到深圳展會嘅停車場，我哋拍一拍，咁啊得閒出片啦。可以給我來點掌聲好嗎？給我們的抽獎活動來點預熱，朋友們來點掌聲。咁就自己需要嘅展會就自己走過嚟就得㗎啦。泊車嘅嘢就係咁簡單，呢度。呢個咧就係個會展車場嘅 P2 停車場，唔係 P4 嘅 P4 停車場啊。佢其實有個地下嘅停車場嘅 P2 就係個地下停車場。咁我哋冇必要落去啦，咁啊下次有機會先至泊嗰個停車場啦。出就睇翻佢個牌啦，數碼繳費啊！呢個咩啊？你譯晒啊？呢度咧，我想唔譯使唔得嘅，我試下喺嗰邊直行咧，佢封嗰條路，因為佢搞會展啊嘛，展會啊嘛，展覽會，變咗我唔去嗰邊通出去啦，所以地下個箭嘴咧就自己執生啦。嗱，我前面嗰度出唔出到咧？出到。係得嘅，我見到有啲車喺啲唔應該泊嘅位置泊咗啫，小心啲出去就係啦。喂，先繳費後離場喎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先繳先啦。OK， 數碼繳費25個半啊！我哋拍咗一段時間啦。5個鐘。好，完成繳費。應該一般都係15分鐘內離場啦，完成繳費之後。車牌識別嘅 ，OK， 順利成功。輕易就咩啦，認別到港澳嘅車牌啦，咁就離場。小心啲睇下有冇車就得㗎啦。好，再見。